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粵講蘇格蘭。小等今日帶大家行下位於愛丁堡市中心嘅一個寧靜嘅小村莊 Dean Village。只需要離開主街幾分鐘，城市嘅聲音就開始變遠。沿住 Waterloo 一路行，經過幾座呢啲刻滿歲月痕跡嘅石橋，感受下樹林下面嘅光影。沿途嘅風光真係好靚，簡直係令人賞心悅目。想像到，而家明明身處於愛丁堡嘅市中心，但感覺上就好似喺另外一座城市。河水按照自己嘅節奏流動，唔在乎遊客，亦都唔在乎時間。雖然我係啱啱嚟到愛丁堡，但係我感覺到真正可以代表呢座城市獨特魅力嘅地方，唔在於城堡，而係呢啲容易俾人忽略嘅小景緻。Someone want to try? I don't want to try. 大家都不是勇者啊，不敢玩。到咯，呢度就係 Dean Village 啦。喺800幾年前呢，呢條河嘅兩岸係佈滿咗磨坊嘅。咁啲水流呢，就作為動力啦，驅動磨坊生產麵粉嘅。呢條 Dean Village 生產出嚟嘅麵粉呢，就供應咗成個愛丁堡。今日嘅磨坊已經消失咗啦。剩低啲河水，仲喺度重複緊當年嘅聲音。好多嘢變咗，但係好似冇變到。比如話，今日嘅河水同800年前嘅河水有冇分別呢？一滴水喺800幾年前流過呢條小河，到咗大海，太陽蒸發咗，又變咗雲，又落返嚟啦。
咁佢有冇機會再次流過呢條小河呢？又或者喺下游嘅時候俾動物飲用咗，動物死亡腐爛之後，經過一系列嘅作用，最終又變返雲，回歸大自然。咁佢有冇咁啱漂到呢條河嘅上游，又流多一次呢？如果有，咁佢同800年前有咩分別呢？係咪仲係嗰一滴水？哎呀，好複雜啊！唔好諗佢啦，少等埋啲飯啊，睇風景啦。好啦，今日嘅 Dean Village 就行到呢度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喺未來嘅節目呢，小等會陸續同大家分享蘇格蘭嘅生活。如果你鍾意睇，記得俾個 like喎。多謝大家先，拜拜。